Hello，大家好，我係 Venus，歡迎大家嚟到最後一集 DIY PGWP 小教室系列。今日呢一集咧，我就會同大家示範 upload 一次喺呢一個 PGWP GCKey account 裏邊應該要上載啲咩文件嘅。咁咧，我會話翻俾你聽，每一個 column 應該係 upload 啲咩文件啦。千祈唔好交小文件，因為咧，如果你交小或者交漏文件咧，移民局係絕對會 refuse 你嘅申請，所以咧，千祈唔好搏啦。今日呢段短片咧，都應該會教識你知道有啲咩文件係需要上載去呢個 GCKey portal。咁咧，希望你可以一 tick pass 順順利利攞到 PGWP 啦。大家咧而家都見到我呢一個 GCKey 嘅申請版面㗎啦。第一集咧都已經教識大家點樣開設呢個 GCKey account。咁咧而家咧當我入翻去嘅時候咧，咁我會見到個 application 咧就會係呢一格嘅，就係 Continue an application you haven't submit。咁我哋咧只要撳翻 Continue application。撳咗 Continue Application 之後咧，就會入翻我哋第一次嘅 questionnaires 啦。咁咧嗰陣時咧都已經教識咗大家點樣去答呢個問題㗎啦。如果未睇第一集嘅話咧，可以上翻我嘅 Patreon 啦，登記成為免費會員就可以睇翻第一集嘅足本片段㗎啦。咁我哋一路落啦。如果冇問題需要修改嘅話咧，我哋繼續撳 Continue 嘅。咁啊一路拉到最後啦，仍然去撳 Continue。好啦，之後咧就會入翻呢一個 document checklist 㗎啦。咁咧上一集咧都同大家示範入咗 IMM 5710啦。今日咧就會同大家每一步咧，我哋都會示範 step by step 咁入一啲申請文件。因為咧每一項嘅申請文件咧，我哋都必須要上載得清清楚楚。如果我哋交漏或者交錯任何一個申請文件嘅話咧，移民局係會絕對拒絕我哋嘅 PGWP 申請嘅。所以咧千祈唔好遺漏咗任何嘅申請文件啦。好啦，咁我而家咧會先同大家示範點樣去 upload 呢張5710啦，另外咧都想俾少少提醒大家，當上載呢個5710嘅時候，有啲乜嘢係需要留意嘅。而家大家咧都應該見到我呢張5710 form 噶啦。上一集咧已經同大家示範入一次呢張5710，咁我而家咧就想準備去上載。當你咧填好呢張5710之後咧，其實有幾樣嘢都需要留意嘅。呢一度咧係有個 signature 嘅，好多人都以為啦，係咪就咁打個名上去啊？定係咧，其實我需要編呢張5710出嚟，填好名，跟住 scan 翻，再 upload 上去咧。咁咧答案就唔係嘅，我哋咧都需要用呢一張5710 form 就直接喺呢度打翻自己個名，然之後咧就按住呢張 form 咧就上載翻去個申請 portal 度嘅。咁呢度咧雖然話 signature 啦，其實咧我哋只要打翻我哋個名同埋咧今日嘅日期就可以噶啦。打好我哋個名之後啦，咁咧記得要撳呢個掣嘅就係 validate 嘅。當你已經成功 validate 咗之後咧，咁佢就話你已經 successfully complete 咗噶啦。撳完 OK 之後咧，咁呢一度咧就會彈咗一個版面，就係有個 barcode 嘅 page 嘅。原本嘅5710咧只係得5頁嘅啫。當你 validate 咗之後咧，佢咧呢度會出多一頁俾你，就係一個 barcode page 嚟嘅。咁我哋一定要咧連埋呢個 barcode 咧俾埋移民局。如果唔係咧個5710咧就會上載唔成功噶啦。好啦，咁當你已經打好晒你嘅名啦、日期啦，有埋 barcode 之後咧，就記得要撳呢個 save 嘅 button 嘅。我哋要將呢一張 form 咧，就係原封不動咁樣上載翻去 GCKey 嘅 portal 度噶啦。好啦，咁我哋咧就要撳翻呢一度嘅 upload file 啦，去揾翻我哋頭先個檔案去上載嘅。咁啦，我哋撳 choose file 啦。我即係慣性啦，都中意將所有嘅文件啦同埋表格咧都 group 喺一個 folder 叫做 PGWP。咁咧都係方便我日後可以查閱翻申請嘅資料啦，同埋咧嗰時上載啲咩文件去移民局嗰度嘅。咁呢度咧，咁我哋就係擺5710啦。咁所以我哋會揀翻5710呢張表格嘅。咁我哋要撳去 upload 啦。咁記得要撳 upload file 嘅。咁啊，等佢自己 load 下啦。咁咧，如果當你成功上載到嘅話咧，佢呢一度咧就會顯示話你已經 success upload 咗你嘅 file 噶啦。我哋要撳 return to your documents。好啦，咁之後咧就已經見到係呢個變咗綠色啦，即係話你已經 upload 咗。嗱，咁影片去到呢度咧，又要暫停一下大家啦。咁因為咧，今日呢個片段咧都係 YouTube 嘅節錄片段嚟嘅。如果想收睇今日嘅 full version 咧，可以上翻我嘅 Patreon 登記成為會員，然之後按你嘅需要睇下需唔需要購買今日嘅 full version。因為咧今日嘅 full version 咧，我會係每一項咧都會示範去上載晒所有需要嘅文件，每一個文件咧都唔會遺漏嘅。同埋咧，我會教大家有啲乜嘢申請文件可能喺移民局呢一度冇顯示嘅，但係咧我哋都需要交埋嘅。咁啊，就話翻俾大家聽。
聽究竟係邊一個位置需要交翻啦。同埋咧，大家如果見到呢個 checklist 咧，都見到有 optional documents。咁喺呢度 optional documents 究竟需唔需要填寫，同埋要點樣填寫，同埋要交啲乜嘢嘢咧？咁咧我都會喺 full version 咧都會示範做晒一次俾大家睇嘅。如果咧大家都想自己申請成功嘅話咧，都可以上翻 Patreon 去睇翻今日嘅 full version 嘅。咁咧喺呢個 full version 裏邊咧，我都會講解就係當你申請完 PGWP 嘅時候，移民局咧會俾幾個 message 我哋嘅。咁咧呢幾個 message 入邊咧都有啲 PDF 咧係可以 download 翻落嚟。咁咧我就會同大家講解下，當你揾工嘅時候點樣可以俾僱主知道你而家係等候緊 PGWP 嘅申請結果。期間咧其實你已經可以合法咁樣揾一份 full time 工作。咁咧我會同大家講解一下啦。第二樣嘢咧就係好多就係等候 PGWP 嘅期間咧都想去旅行或者離開加拿大。咁咧可能自己嘅 study permit 已經過咗期啦。當我哋翻嚟嘅時候咧，可能用翻 visitor 嘅身份入嚟加拿大啦，但係咧又可唔可以係 full time 翻工嘅咧？咁呢一部分咧我都會有詳細嘅講解。最後咧就係申請完 PGWP 嘅時候咧，我哋有時會收到一封叫做 extension letter， 有時咧就收唔到。咁點解會有呢個情況出現咧？同埋咧，如果你真係收唔到呢個 extension letter， 你可以點做咧？而你收唔到係咪代表自己申請有問題咧？咁呢一部分咧我都會詳細同大家講解一下嘅。所以咧呢一個 full version 咧都應該解答咗好多大家申請完 PGWP 之後嘅疑問噶啦。因為大家都好擔心自己嘅申請狀況，亦都咧好驚僱主唔受認。咁所以咧呢一個嘅 full version 咧都會有個詳細嘅講解。一連3集嘅 PGWP DIY 小教室系列咧已經順利完成晒噶啦。希望咧呢3集咧都會幫助到大家可以自行申請 PGWP， 亦都可以咧成功攞到你哋心目中想要嘅簽證嘅。提下大家啦，如果咧想收睇我足本嘅播放咧，記得上翻我 Patreon 登記成為會員。咁咧，你會按翻你嘅需要啦，睇下你需唔需要買我嘅影片去收睇嘅。如果你哋都中意我嘅短片，都歡迎 comment、like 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當然記得要訂閱我嘅 channel 啦。如果你哋都有其他移民或者簽證嘅問題，都歡迎 email 或者 WhatsApp 我都會盡量解答嘅。咁另外咧，我都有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啦，大家都可以 follow 翻，因為咧我日後咧都會有唔同嘅資訊去提供俾大家。希望咧大家多多支持我嘅頻道，日後咧我會繼續拍多啲移民或者升學嘅短片。多謝大家收睇。